日三餐，仲有宵夜，真係老土。你哋煩啲啊！換來幾百人，所有嘅伙食都係我一個人做晒，有咩冬瓜豆腐，死就死我先。你偷食啊！你睇到？喂，你消化不良啊？冤枉啊！我冇落毒啊！正話我都偷食，我點會有毒咧？師兄啊，呢個傷一定有問題。有冇問題？一陣就知啦。做嘢小心啲啊！如果唔係，死咗都唔知咩事。你嗰邊傳下。喂，冇事啊嘛？冇事，學翻陣啦喂。又吞破，顧住俾師傅鬧啊！機關喺邊度？機關喺幅牆度啊！唉，因住有蠱惑，等佢行先。師兄，你仲認得我嘛？哼，叛徒偷劍賊！誒，唔好講得咁難聽。你三番四次偷劍，如果唔係我向師傅求情，斷腿頂罪，你今日仲有命咩？你肯交把寶劍俾我，幫我稱霸武林，我仲會叫聲你做師兄。劍在人在，劍去人亡。識時務者為俊傑，你咪學死鬼師傅咁唔識諗啊！有本事放馬過嚟！
你而家走仲可以嚟得切。高輪車，係啦。推開佢！恭喜師傅，你可以天下無敵啦！我都恭喜你攞到一嚿爛鐵啦！我七個窿係做乜嘢嘅？冇謂嘥心機啦，你冇七星甲係打唔開佢嘅。七星甲而家喺邊度？祖師爺知道你反骨，早就將兩件寶物分開嚟擺啦。狗仔啊，快啲啦，遲到就接唔到你老婆噶啦！阿嫲，你話我着邊套好睇啲啊？哎呀，唔使換啦，是但啦，再唔行就遲噶啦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阿嫲，我同豬女10幾年冇見啦，我都唔記得佢個樣係點噶啦。哎呀，封信係寫得好清楚噶啦，佢會插支玫瑰花嚟噶。哦，插住玫瑰花嗰個就係豬女啦。真叻仔啊！記住啊，插支玫瑰花仔佢㗎。我知啊。老婆，做乜搞到咁晏㗎？算遲咗，阿仔咧？阿仔未放學啊？佢係邊個？我係狗，佢係豬，插住玫瑰花。巴你個頭！好險！阿嫲唔掂啊！唔記得話俾你知添，係紅玫瑰先至啱啊！哎呀，咁你又唔早啲講？做啊嘛！啊？咁多嘅，阿嫲邊個至係啊？你唔使擔心，阿嫲有辦法。嗱，搬咩貨啊？仲有我咧？哎呀，我差啲唔記得仲有客人添。嚟，你好嘢，我又俾咁多錢，你要我坐舢板仔？唔好意思啊。上嚟先啦，大姑娘你知啦，我隻船咁舊，如果俾你左右個船裝散晒都似啊！多口！大姑娘你都應該減肥啦。嚇，冇肥啊！大姑娘啊，有時間啊，大姑娘啊，大姑娘啊，仲有冇人啊？冇啦，我係最後一個啦。哎呀，冇啦，唉，冇噶啦，收工啦，收工。做咩啊？唔好抱我啊！唔好抱我啊！做咩啊？唔好抱我啊！唔好抱我啊！豬女啊，狗仔。喂，我又唔識你嘅，做咩攬身攬勢啊？你唔識佢啫，我識佢。阿媽，乖。佢呀，就係你日又望夜又望嘅豬女啦。嚇，豬女？狗仔。啊，咁大份，你愛啦。狗仔，抱我！哎呀，
呀，慘啦，冇啦！伙計，蘿蔔糕得未啊？哎呀，嚟啦嚟啦！哎呀，等一陣都唔得啊，吹乜鬼啊！伙計啊，3位有冇台啊？屙尿都唔得閒啊！喂，啊乜你好唔得閒啫嚇？你屙完啦，得閒啦啩？閒咯。想掹嘢？我唔敢啦。攞出嚟！哎呀，你揸得咁實，我點攞啊？出！幾有諗頭啊！大姑娘，你睇下邊樣啱食，我入去換過條褲，再出嚟招呼你哋嚇。你發姣發燉，晚晚唔同男人，夠膽話呢個野種係我嘅？衰人！你詐帝同我睇病，攞埋又迷奸咗我，仲話自己嘅龜肉係野種，你仲係人嚟嘅你！你再唔認賬我就告你！告我？你都未死過！你打我啊！我打返你！我打返你！死啦！賤人！哼！企喺度！你之前啊，攞咗便宜，仲講風涼話。如果我哋鄉下捉你浸豬籠啊！豬咧唔係要嚟浸嘅，係要嚟食嘅。你係咪想我食你隻豬啊？豬女唔好咁多事。阿嫲，我唔係多事啊，係睇唔過眼啫。點都好啦，陪阿嫲飲茶吧啦。哎呦，企喺度！呢次煩咯，崔師老奇傅。婆，佢係咪你嘅人嚟啊？唔好咁啊！我啱啱想揾你算賬啊！你就好人啦，贈醫贈藥，搞到我間醫館冇啖好食就唔再講啦，仲揾隻凍汽水魚嚟做嫁娘，你想點啊？崔師傅啊，我個孫心抱啱啱由鄉下出嚟，佢乜都唔識嘅。係啊，我老婆咩都唔識㗎，請你唔好介意啊。佢係你老婆啊？係啊，牙籤老痰攰喎，好冇癮㗎。誒，豬女唔好打交，阿嫲唔中意㗎。點啊？同我劏咗隻凍企水魚。呢次唔打唔得啦，你坐喺度睇嘢啦。阿嫲，你飲杯茶先，我好快搞掂嘅啦。豬女啊！睇前座啊，唔係好安全嘅咩？呢個雙座啊，夠晒安全嘅喎。哇！呢個位都唔係好掂嘅啫，執個位先啦。兄弟，飲翻杯茶順下啦。我阿嫲話打交係好傷和氣㗎。我喐埋你阿嫲。死仔啊！連我都想喐。呢度仲安全過防空洞。
凍氣水魚，咪喐啊！快啲放咗佢哋，快啲！如果唔係咧，我就三通你啊！放！好心你咪咁揀擇啦！佢雖然神高神大，成個男人婆咁，但係人哋好抵得諗㗎，仲識得同我指壓按摩添。唔信你試下啊！唉，千祈咪搞我，佢啊，除非唔喐就喐親啊，嚇死人㗎！講嘢咧零舍誇張。唉，阿嫲你唔知咋？嗰日阿麗花同我打招呼啫嘛，嗰個死肥婆啊打到人哋牙都甩埋啦！哎呀，傻仔，佢呷醋啫。呷乜鬼醋啊！大家街坊招呼下啫。咩話？你招呼啲街坊嚟食飯啊？係啊，阿嫲，我冇預備咁多嘢喎。哦，阿狗仔話啲街坊啊，個個都讚你啊，讚我乜嘢啊？讚你好手勢啊！係，咁今晚就等你哋試下我啲撚手嘅特別小菜啦。啊，好香啊！乜呢啲味菜真係好特別嘅咩？特唔特別你自己睇啦。正傻仔。豬女啊，阿嫲，我呢味小菜正唔正啊？認真殘忍啊！仲血淋淋添。食魚頭揾就有啫，你整味人頭煲出嚟，究竟咩居心啊？完全係愛心咯！你哋未食過好難怪嘅，呢味係我哋嘅家鄉名菜嚟㗎，用冬瓜做頭，選子做鼻哥，發菜做頭髮，龍眼做眼核，豆腐咧就做腦漿，魚嘴咧就做嘴唇，冬菇做耳仔，到最後咧再淋啲茄汁上去，咁樣咧就叫做沙鍋人頭啦！食飯。狗仔啊，龍眼補眼咧。我對眼好精靈，你孝敬阿嫲啦，佢老眼分花。阿嫲，俾你補下眼啦。死狗仔啊，整蠱阿嫲，你食。咦，嘥晒啲嘢。阿嫲，你開始甩頭髮啦。邊度係呀？食啲髮菜補下啦。你補埋佢啦。阿嫲，你應該補下啦，唔係好快變師姑㗎。我都係去淥麵食咯。真係唔食啊？咁你食啦。阿婆，朱太太，你食飯未啊？一齊食咯，嚟啊嚟啊嚟！阿嫲，你回心轉意啊？我哋去食麵啊！阿婆，咩事啊？阿婆，我老公癱咗。嚇！狗仔，你俾啲咩藥人哋食？我係照單執㗎咋。阿婆，係唔關狗仔個事㗎，我老公係食咗三二壇嗰啲符水先至癱㗎。咩符啊？俾我睇下。金蠶蠱。阿嫲，咩叫金蠶蠱啊？呢一種係苗疆最厲害嘅蠱毒，而呢一種蠱毒係可以控制人嘅思想同意志嘅。吓？咁咪變咗稻草人咯？咩稻草人啊？係植物人啊！阿婆，佢哋點解要咁做咧？梗係想作住你屋企啲家產啦！你一定要幫下我哋啊！狗仔，即刻準備，跟我去朱家破地獄。
族長啊，破地獄係乜嘢？點解又要大孝，又要掛紅，仲要準備紅白利是啊？哦，呢啲係驅毒嘅方法嚟嘅。凡係中咗蠱毒嘅人，魂不附體，身不由己。醫佢嘅人一定要落地獄，斬小鬼，破四方，金錢贖罪，然後用金針插蛋，封住穴口，以毒攻毒。親人喺陽關路上牽發喊魂。如果佢唔翻嚟咧？隨紅。哦。咁如果佢翻嚟咧？去白。豬女，係。等陣金蠶蠱現形，你就即刻放啲雞出嚟。係。我哋入去啦。狗仔。係。封關。係。斬小鬼。破四方。金錢贖罪。牽發喊魂。精誠所至，金石為開。你搏命嗌佢啦！狗仔，用火彈腳。係。係豬女，唔准咁多口啊！阿嫲，我係想嚇下佢，等佢翻嚟啊！多事啦，荒唐！你翻嚟啊！你翻嚟啊！阿嫲，阿嫲，佢喐啦，佢喐啦！都係你好嘢啊！準備後事啦！早就應該辦理後事啦。鎮長啊，你睇下，而家係咩時代啊？呢個老虔婆啊，仲用啲騎術嚟同人哋醫病喎，簡直就揾人哋條命嚟教飛。咩叫做破地獄啊？喺度亂揼揼嘅，佢應該佢仲有冇得救啊？真啊！等我再試多次啊！唔得，鎮長啊，佢已經犯咗醫師法則嘅第7條，用旁門左道之術蓄意殺人，人證物證俱在，我要告佢。告你係真，明明係你用蠱毒害人，你仲插贓嫁禍？證據咧？阿嫲，攞佢嗰張金蠶符出嚟。哎呀，燒咗啦！嚇！鎮長啊，拉佢啊！唔使鎖，帶佢走得啦。係。阿嫲，阿嫲，阿嫲，等埋我啊！冇我嘅血啊，又點可以破我嘅金蠶蠱啊？咁你等我攞你啲血啦！救命啊！金蠶蠱本命血，佢有得救啦！狗仔撳住佢！
原來係你落毒，小心啲啊！老健婆。阿嫲，你想作反啊？哼，唔關你事。你個死老虔婆啊，成日都唔妥我，俾啲顏色你睇啊！各位啊，你哋千祈唔好眨眼啊！呢個老虔婆就嚟跳脫衣舞㗎啦！老虔婆，除晒啲衫佢。阿嫲，做大家會俾人拉㗎，唔好除啊！見光死！冇啦！阿嫲，你醒下啦，你醒下啦！佢有冇非禮我啊？冇，你哋唔好呃我啊！真係冇啊！真係冇啊！冇狗仔啊！我咁樣俾人睇，我真係唔抵咯！死老虔婆七星甲真係犀利，七星甲，睇下住，做咩啊？邊個有七星甲？祭善堂個老虔婆啦，嚇！一叩頭，再叩頭，三叩頭。係嘛？請飲茶啦。乖啦。阿婆，恭喜你啦喎！你收埋呢個契仔就係第199個啦，恭喜恭喜！你又多個便宜老豆啦！我話佢敢，我話佢唔敢，不如賭一鋪啦！狗仔，今日你雙喜臨門，我哋飲杯勝嘅。誒，好，嚟。食咩啊？搣一啖好啦。嚟。誒，唔得，係男人就飲勝佢。一定要整啦！勝咪勝。飲晒啦。喂，狗仔，我哋男人嘅嫁俾你丟清啦！你睇你老婆幾好嘢，幾豪爽。你老婆好嘢過你嘅。老婆，咁多人喺度，俾翻啲面我啊！唔使求情啦，有你老婆撐腰，係人都俾面啦。唔使嬲，咪激氣，我哋而家帶你去去邊啊？少林木人巷啊！少林木人巷，我都去啊！豬女唔去得㗎，係老舉仔嚟㗎。嚇！你哋真係下流啊！狗仔唔准你去，坐翻低。我個老公就係俾佢哋帶壞㗎啦。我個老公咪仲衰，一日三餐仲要食埋宵夜，搞到而家成個人乾咁啊！係你哋大食啫，你又知邊個講㗎？你哋老公講㗎啦。真係下流嘅衰人啊！衰人咧，天下烏鴉一樣黑。你做咩啊？我去做烏鴉。嚇！狗仔，我唔准你去啊！阿嫲，傻女呀，佢哋講下笑嘅啫嘛。契媽，我哋去睇大戲啦。嚇，睇大戲啊！好啊，好阿啊。嫲，唔好去睇大戲住啦。放心啦，睇完戲就冇事噶啦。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，我哋睇大戲，睇大戲咯。我夠鐘翻屋企啦。嗲嗲住就唔好嚟呢啲地方啦。喂，俾翻條褲我啊！哎呀，入去啦！唔好拉住我啊！喂，我唔制啊！喂，㗎嘛！我唔制啊！我頭先講笑啫喎。喂，你講笑啊？我哋講真啊！喂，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哇，細得喎，好功夫，有腰有馬，上床之用，唔好嘥啊！我阿嫲話功夫係要嚟救人㗎。啱，你阿嫲講得啱，
入邊好多姑娘等住你去救佢哋㗎。啊！如果我做埋啲咁嘅嘢，對唔住我老婆喎。怕老婆冇鬼用，行啦！喂！喂，咪走啊！你去邊度？大佬，冇撞親你啊嘛？對唔住啦，我唔係有心㗎。喂，大佬，喂，大佬啊！喂，大佬啊，我已經向你道歉咗啦。大佬，我唔小心撞到你啫，你都唔小心踢翻我打翻我啦。呢場誤會大家算無數啦。我可以走啦，再見。喂，你聽唔到我講㗎？你聾㗎？咁你梗係啞㗎啦。我隻手啊！打佬，有本事上嚟啊！大刀，有你喺度幫我壯膽，我咩都唔使怕啦。我而家冇有怕啦。啞佬，過嚟啊！驚啊！頭先你咪好犀利嘅，過嚟打我啊！打我啊！我企喺度任你打。咪喐啊！哎呀，喐親我就唔嚇你啊！我喺阿媽個肚啊，識耍大刀噶啦。點解掹唔出嘅？死啦！大鑊！
阿嫲，救命啊！冚家拎，你個死人蠟燭佬啊！有得瞓你又唔去瞓，半夜3更玩火，你係咪想燒咗我間屋啊？你仲唔躝呢？我就報官拉你！哦，就是你呀！梁山伯与祝英台，天宫有一条安排。姻缘上夙愿，今生今世不分开。来世，爹爹将我终身。如果狗仔好似梁山伯咁就好啦。明星又何必？老太，我問你，到底他終身許配了誰？是那花花公子馬文才。唱得好，老太啊，你哋馬家橫刀奪愛，你想嚟？老太，你咪上去唱幾句咯。唔得㗎。係啊，各位啊，老太上去唱幾句好唔好啊？上去啦，上去啦，唔使上嚟啦。我亂走咯喎。梁山伯，我好崇拜你㗎。我哋握下手咧。佢哋點解會打起上嚟嘅？姓梁嘅同姓馬嘅有仇㗎嘛。哎呀，梁山伯，你做咩啫？對我又跪又拜，又同我握手，使乜咁好嚟呀？得嘛？撞鬼佢！梁山伯，你做咩掹我啲衫啊？放手啦！放手！放手！放手！呢條友有啲唔妥噃。中毒。哎呀，哨牙仔啊！你係做大戲嘅咩嚇？搞搞震，走嚟做乜嘢啊？哎呦，鬼孫仔，做到奶奶麻心都痛晒啦！你忍耐下，我同你搏埋嗰條就得。嚇！連嗰條都斷埋啊！咁我，哎呀，你講乜啊？我係話佢右手嗰條筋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，眯埋眼，忍住痛，一陣就冇事噶啦。我放手啦！哎呀，冇事啦，乖孫，最痛唔痛啊？哎呦，阿嫲
係咪每個男人去完女鬼仔出嚟都係咁嘅款㗎？做咩你？我俾人打到銀頂咁，你仲講風涼話？你自己啲功夫渣啫！你癲咗咩？你咁打我？唔好理我，我係癲咗。狗仔啊！飛波，你聽住，一個人嘅容忍係有限度嘅。自從你嚟咗之後，我邊度似一個男人啊？我俾我啲朋友笑到面黃。你唔好以為我怕你啊！你3分顏色就上大紅，我就下你啫，你就以為大晒。我今日就要你知道，點樣先至係真正嘅男子漢大丈夫。狗仔，行開！唔好跌親啊！阿嫲痛啊我連起身都要你扶，我邊度係男人嚟啊？啱，阿嫲，唔好扶佢。冚埋你個烏鴉嘴！我自細就係裙腳仔，大咗就係老婆路。邊個話㗎？個個街坊都係咁講噶啦。我喺屋企就靠阿嫲，喺出邊就靠老婆，連蠟燭鋪嘅伙計都打唔贏，我仲點算係男人啊？你啲功夫未到家啫。係，阿嫲，係你害咗我，完全係你害我。自細就教啲花拳繡腿俾我，我而家俾人打成咁，你一啲都唔後悔嘅咩？哇，夠性格喎！鬧得好，我由細湊到你大。自從你阿爹阿媽死咗之後，我哋就相依為命。我一直當你係我嘅命根，係我嘅心肝寶貝。我又點忍心俾你去學嗰啲傷筋錯骨、慘無人道嘅功夫？唔通你想學你阿爹阿媽咁學成功夫出去闖蕩江湖，等我下半世冇人照顧咩？阿嫲，咁我唔學啦。學唔學由得你。阿嫲，我真係唔學啦。你入房休息下啦，阿嫲會同你安排噶啦。阿嫲，飛婆喺度。過嚟，有咩吩咐啊？抱我入房瞓覺。係。山雨欲來風滿樓，我睇呢件事冇咁簡單嘅。傻女啊，唔好喊啦！阿嫲，我點可以唔喊啊？個樣係似苦瓜，個肚係似西瓜，內有係似番瓜。邊個講㗎？狗仔講㗎咯。唔係呀，佢明明同我講話你似哈密瓜嘅。真嘅？真係嘅？你哋自細一齊食一齊玩㗎嘛？再未試過一齊瞓咯。傻啦！等狗仔學成武功翻嚟，我就同你揸主意拉埋個天窗啦。哦，嚇！喺今晚得唔得啊？呢味嘢受傷唔得㗎，聽朝一早佢仲要趕路添。佢咗我都要走啦。啊！你去邊度啊？我翻鄉下啊。翻去做乜嘢啊？減肥咯。我唔理咁多㗎啦，我而家去執嘢啊！豬女啊！呢個傻妹啊！你最緊要收好件七星甲啊！我會啦，阿嫲，佢真係走咗啦。係走咗咯，點都唔肯留喺度。其實我都唔係嫌棄佢啊，同佢咁耐，點都有啲感情。只要佢能夠孝順你，就算點醜啊，我都唔緊要。狗仔，阿嫲講明㗎喎，大家唔准喊㗎。我冇喊啊！阿嫲，
我已經揾人送隻狗去你度，只要你見到隻狗，就好似見到我一樣啊！李斯叔公啲脾氣好怪嘅，喺佢面前最好唔好提你阿爺。點解啊？第日你就明白噶啦。如果捱唔住嘅，你就翻嚟啦。阿嫲，要學成武功，唔捱下苦又點學到嘢啊？狗仔，你真係生性。阿婆啊，開船噶啦！狗仔，早啲翻嚟啊！唔使掛住我噶。阿婆你出醒啊！吓？哎呀！阿嫲，點解我喺船度噶？狗仔，點解會喺碼頭㗎？唔好講咁多啦，上船！夠晒靚仔啦！阿爹、阿媽、師傅早晨。啊！哎呀，又跌咗條褲落嚟，哎呀，俾人睇到啊，醜死鬼啊！快啲着翻條褲先。啊！師妹，早晨。流口水啊！你睇乜嘢啊？唔識我啊？係咪條氣唔順啊？我中意錫佢啊！你唔抵得啊！呢個衰人啊，唔知醜唔知衰，搶咗我女朋友。好，睇下你今日嘅運氣點先。外向啊！你有難啊！你衰緊噶啦！有冇人啊？你揾邊個啊？請問狗不理先生。師兄，我唔係師兄啊，我叫狗仔啊，係青島嚟噶。哼！你揾狗不理做咩啊？我係我阿嫲嘅孫啊，我阿嫲叫佢嘅孫嚟揾佢阿嫲嘅師兄啊。啊！你阿嫲係邊個啊？一味你阿嫲。馬尼拉咯。哎呀！你咁大個仔啊！哦，歡迎歡迎，入嚟坐。
唉，飲茶飲茶。嗱，一招啦，一招啦。老先生你真係客氣你好似喺邊度見過咁喎，好面善。貴姓啊？我姓劉啊，你爸爸係？劉鼻涕。未聽過。咁你阿爺咧？我阿爺啊，後邊嗰個係啊。流口水，我叫流你個頭啊！快啲躝出去，躝啊！哇！你快啲躝啊！你點解咁我警告你哋姓劉㗎，呢度係我別墅，你哋夠膽入嚟咧，我就唔客氣啊！師叔公，喂，點解啊，師叔公？點解啊？翻去問你阿爺啦！不知廉恥，欺人太甚，你哋姓劉嘅太過分啦！開門啦！開門啦！夠鐘瞓覺啊！飲茶。個細路仲未走喎！哎呀，出邊大風大雨，好易冷親佢喎，叫佢入嚟先啦。佢又唔係我個孫，關我咩事啊？哼！阿爸阿媽師傅早唞，我要瞓覺啦。師妹，師妹你喊啊！師妹唔使驚，有我喺度啊，唔使驚噶，乖乖地瞓啦。弊啦，佢好似乜都睇到晒咁嘅。師兄，你要我乖孫喺外邊受風吹雨打，我好心痛噶。上一代嘅恩怨點解要報喺佢身上呢？佢係無辜嘅，你真係冇風度啦，根本就冇資格愛我。好啦，我即刻叫佢翻入嚟，你唔好喊啦嚇。我係師叔公啊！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聽到啦，師叔公。聽到啦，仲唔快啲躝入嚟？好，我即刻入嚟啊！多謝晒師叔公。慳翻啊！我睇在你阿嫲份上，至俾你入嚟避雨咋。如果係你阿爺啊，死梗啦！哼！唉，師叔公，你唔使再咒我爺啦，佢一早就已經釘咗蓋啦。係咪真㗎？你有冇呃我啊？我一出世佢就死咗啦。咁你阿嫲而家咪冇老公㗎咯？係啊，我哋兩嫲孫相依為命啊！好啦好啦，有希望啦，正啊！狗仔，狗仔，食飯啦！乖孫，你今日好肚餓頂啦，對唔住啊，阿嫲唔得閒，唔記得餵你添啊！哎呀，你睇下你呀，啱啱沖完涼啊，搞到咁污糟啊！快啲食啦，食完再同你沖涼啊吓，乖。翻風啦，真係奇啦！3支蠟燭。
老虔婆，好功夫！你想點啊？我徒弟打傷咗你個孫，專登嚟向你道歉。算啦，當係俾癲狗咬咗啖，你走啦！咪行住！仲有乜嘢啊？咁樣道歉法貴唔貴啲啊？唔貴，你肯俾我，就一啲都唔貴。啊！我猜過你啊，我都咁老咯，你想我點俾你啊？唔好誤會，我想要你裏邊嗰件。啊！你想買我件底衫啊？講得冇錯，除俾我啦。哼！好，既然你咁中意，我就除俾你咧。接住。師傅，呢件唔係七星甲。哦，原來你哋想要七星甲。老健婆，你唔想死嘅，就攞出嚟。太遲啦，我個孫攞走咗啦。攞咗去邊？佢冇話落噃。我有辦法要你講嘅。老健婆，你呢招都幾犀利喎！玩咗幾十年啦，仲使講？我諗今晚凶多吉少啦。老健婆，我俾多個機會你，七星甲喺邊度？就算你打死我都唔會講噶啦。我話你知，我好寂寞，你知道嗎？你明白嗎？到而家我都仲未曾結婚，係為乜嘢呢？你又知唔知道啊？自從嗰次分手，我每到夜晚，總係孤零零咁掛住你。估唔到師叔公真係咁愛阿嫲嘅。我究竟有乜嘢唔好，搞到你要嫁俾個流口水，叫我同邊個講呢？唉，同我講啊！嚇！
男女嘅嘢好難講嘅，應該講嘅你又唔講，唔應該講嘅你又偏要講，多事啦你，出去做嘢。阿嫲嘅心事我最了解㗎啦，佢咩都講晒俾我聽嘅。狗仔，唔好走住。我仲有嘢做㗎。哎呀，太陽都落山啦，做乜鬼嘢啊？傾兩句先啦。狗仔啊，男女之間有啲咩應該講㗎？嘿，你頭先講嗰啲太老土啦。咁有咩新招啊？有3招。邊3招啊？第一，用眼嚟講。用眼講？哎呀，唔得嘅，咁輕浮。呢啲叫拋媚眼啊。哦，咁第2招咧？用嘴講啊。用嘴講？哎呀，咁肉麻唔得嘅。呢叫送飛吻啊。哦，咁又係喎。咁第3招咧？第3招係乜嘢啊？第3咧就用手嚟講。哎呀，男女授受不親，點得啊？呢啲叫心有靈犀一點通啊嘛。係喎，啱啱聽日你阿嫲生日，我哋一齊去揾佢。誒，阿嫲生日，爭啲唔記得咗添。阿嫲，我翻嚟啦。阿嫲，我翻嚟啦。狗仔，我翻嚟啦。阿嫲咧，一定喺房入邊啦。奇怪啦，去咗邊呢？唔通一早就去咗睇病？阿嫲，我翻咗嚟啦，我好掛住你啊！你早就應該翻嚟啦，乖孫。阿嫲，如果唔係師叔公提醒我，我差啲唔記得咗啊！師叔公，你唔記得乜嘢啊？阿嫲，你真唔真啊？聽日係你60大壽啊！哦，阿嫲今年拜大壽，你送啲乜嘢俾我啊？阿嫲，你中意乜嘢，我買俾你啊！哎呀，傻仔嚟嘅，使乜嘥錢呢？你只要將祖傳嘅7星甲好好地保存，咁阿嫲就心滿意足啦。阿嫲，你放心啊，我沖涼都唔除噶。哦，咁俾阿嫲睇下，你洗得乾唔乾淨？乾淨，我洗到佢立立令啊！你睇下。邊個？阿嫲，係師叔公啊！佢有封好特別嘅信，有好多嘢想同你講噶。你等陣啦，我請佢入嚟。哦。師叔公啊，入嚟啊！阿嫲叫你入去啊！咁樣好肉酸嘅。哎呀，你做咩咁怕醜啫？唔怪得你會輸俾阿爺啦。呢阿爺有咩咁巴閉啊？想當年如果唔係我，哎呀，講咩啊？入去啦！師妹，狗仔啊，呢個老嘢就係你師叔公啊！阿嫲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咁會傷佢自尊心㗎。佢為咗見你啊，尋晚照鏡照到天光啊！阿嫲，你哋都咁耐冇見啦，慢慢傾下。我入廚房整啲嘢出嚟，你哋食啊！喂，3招料啊！喂，順手閂門。有信俾我啊？係啊。係咩信嚟㗎？係我寫俾你嘅情信啊！我冇咁多時間同你玩啊！係咪有嘢同我講啊？快啲講啊！第一要用眼講。生眼挑針啊！第二要用嘴講。朱田螺啊！有嘢講，有屁就放。哎呀，對唔住，我唔係特登㗎。真係衰㗎啦！前唔放，早唔放，而家至放。第三，用手嚟講。做咩嚟啊？
我有3個字，唔好意思講出嚟。我寫俾你睇啊！咪喐咧。我係啊，愛有骨添啊！你點可以愛我㗎？我愛你呀！弊啦，遇到個老鹹蟲添。呀！老爺，你嫌命長啊？唔使扮嘢啦，心肝定。哦，你想上床係嘛？都唔係話唔得嘅，入房先講啊！你自發達啦！入去啦！狗仔嘅辦法係使得噶喎。狗仔，你癲咗啊！佢唔係我阿嫲。哎呀，你真係古板嘅。你阿嫲守咗咁耐寡，同我疏乎下有乜所謂得㗎？佢唔係我阿畜生，點解話我唔係你阿嫲？嫲，我阿嫲唔食煙嘅。我瞞個頭啫嘛。我阿嫲中意乾淨嘅。唉，靚仔，呢啲完全唔係理由。師門愛香。你見我同你阿嫲入房，你條氣唔順啫嘛？大人嘅事，細佬哥唔好理咁多。師妹啊，唔好嬲啦，你睇下面都轉晒色啦，連個樣都變埋。你想呃我嘅感情？好彩冇同你入房啫，想我有愛滋病啊？嗱，我阿嫲咧，你俾件7星甲我就話俾你知。等陣，交人至交貨。阿嫲，師妹，等我嚟。你上門空虛，下盤有破綻，單腳點企得穩呢？招招都俾佢睇穿晒。師叔公，我蠢，我鈍，我冇用，阿嫲嘅仇靠晒你煲啦。應該嘅，應該嘅。好，睇下我收拾佢啦。仲講咁多做咩啊？打佢啦！師叔公，快啲上啦！上啦，師叔公，快啲上啦！我得把口㗎咋，我唔識打㗎。狗仔，做咩2、3下俾人打成咁啊？真係冇用啊！哎呀，你淨係識講，你去打！佢又嚟啦！哎呀，你應該攻上打，左顧右盼，以守為攻，以退為進，連燒帶打，4兩搏千斤。我呸！我而家先知道啊，你同我阿爺比仲爭好遠，你個老兒筆冇用㗎。話我冇用，侮辱我。好。師叔公做咩啊？
！哎呀！哇！咩嚟㗎？哎呀！又做咩啊？知唔知？我好打得好，影翻張先。夠皮㗎咯喎！有仔走啊！我唔走，師哥哥，我要報仇，我唔走。哎呀，自身都難保啊，仲要報仇，走啦！舒服晒。唉，呢兩粒嘢差啲攞埋我條老命啊！狗仔，先一先啊！唔好理我，唔好理我，唔好理我！我喊，我都唔喊啦，你仲喊？師妹，我等咗你幾十個春天，你望都唔望我一眼，就咁去咗。我以前都唔知話過你幾多次噶啦，叫咗你唔好嫁俾我流口水，你又唔聽，而家連命都冇埋。如果你聽我講，同我住喺山上面間別墅，朝夕相對，好似神仙咁，你話幾好啦？但係而家最衰你，係你害死我師妹啊！係你害死我師妹啊！係你最衰你，我要報仇。報仇好難噶喎，我唔怕難。報仇好辛苦噶，我唔怕辛苦。好，你答得好。由聽日開始我就教你點樣去報仇。快啲！快啲啊！大石阻住我屋企門口嘅風水，你同我錯平佢。係呀！哎呀，用力啲啊嘛！用乜嘢？我做俾你睇下啦。你睇下幾簡單，你要用力啲得㗎。只如太極劍，掌似柳葉刀，先求下盤穩，再補上門空。抱虎歸山手，轉身攬着尾，玉壘穿梭掌，進步搬難除。手是兩扇門，全靠腳打人。手打三成，腳打七，先發虛招，後打人。練武之人以神為本，氣為根，養浩然之氣，不為外物所動，咁至可以打贏嘅。所謂知己知彼，百戰百勝。敵一動我先動，敵不動我不動。如果敵人唔喐嘅，就大家企喺度唔好喐。我有冇講錯啊？所以我哋要先下手為強，跟住男上女下，女上男下，入入出出，出出入入，動而不泄，閉氣還精。意思即係話精蟲入。啊，精蟲。精蟲，素女經啊！狗仔啊，頭先我報道錯啊！呢啲嘢你千祈唔好學啊！快啲忘記晒佢啦！你聽唔聽到啊？細路仔唔學得呢啲嘢㗎！哎呀，死啦！
啊，精蟲入腦啦！練拳不練功，到老一場空。呢樣嘢就係幫你練拳嘅力度同埋速度嘅。如果你可以將啲水打上塊面度，咁你就練成功啦。好好地練啊！係。出嚟嘅，我哋要不怕難，不怕苦，勇往直前，行啦！師叔公，前邊啊！哎呀，我知道啦，我哋前邊係好難行，但係我哋要當佢係平路，跟住我衝啊！唔好啊！呀！冇眼睇啊！哇！早就同你講過㗎啦，練呢啲咁嘅死咕咕嘅拳腳係冇用㗎。係師叔公。好啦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你快啲跟我嚟，我同你做個實驗。哦。呢個叫做一觸即發，你試下。唉，簡單啦，小兒科。係，唔係用拳，係用爭啊。係，咁咪仲易。係咪好易啊？點解會有針㗎？我研究咗好耐至發現，人嘅關節咧係有自律神經嘅，只要一受到外來嘅刺激，唔使經過大腦指揮，就一定會自動反應對外攻擊。我唔信，你唔信？等我做個實驗嚟證明俾你睇下。遞起隻腳。師叔公，呢啲咁嘅反應邊度打到人㗎？係刺激太少啫，如果刺激大啲就唔同㗎啦。冇可能啊！冇可能啊！做咩啊？想偷懶啊？快啲起身！快啲起身！繼續坐啊！仲唔起身？我唔夠佢打，我唔夠佢打嘅，我冇可能夠佢打嘅，我冇希望噶啦！嚇，冇希望？如果嗰條友揾到嚟呢度啊，我兩個想有命都幾難啊！師叔公，我哋搬去第二度住啦。咁嘅説話你都講得出嘅？我唔想再練啦。你翻嚟啊！你翻嚟啊！你呢啲嘢真係冇鬼用！你點對得住你阿嫲？點對得住我啊？你咪行住！你個畜生啊！你俾件七星甲我就可以見翻你阿嫲啦！手下敗將仲想報仇？老健婆，你雖然隨娘半老，但係風韻猶存，俾我錫啖啦！阿嫲，錫啖啦！
咁夜仲唔瞓，仲喺度發咩神經啊？蕭公，嗰個衰人非禮阿嫲。哦，咁你想點對付佢啊？我要報仇。哎呀，我唔該你慳翻啦！你連石頭都打唔碎，練嘢又冇恒心，點報仇啊？成日得把口，唔該你早啲瞓，聽朝早即刻躝，唔好阻住我，我仲要睇書練功。你唔報仇，我要報仇啊！我要報仇，我要再嚟過，我要報仇。以前嗰啲人如果要打通任督二脈，唔練翻幾十年嘅功力啊，唔使方會掂啊！喂，師叔公，你呢個方法掂唔掂㗎？我呢個新發明電擊法，只要行雷閃電，將你嘅關穴打通，產生電流，而你手上嗰兩隻杯又俾你攣爆咧。咁有冇危險㗎？啊，我未試過又唔知喎。嚇！嚟啦嚟啦！打通咗啦！唉，你仲唔快啲起身？我起唔到身啊！我起唔到身啊！哎呀，乜你咁鬼蠢㗎？唉，好啦好啦，我幫下你啦。狗仔，等埋我啊！嚟啦，任你打我邊度都得㗎，嚟啦！打我個頭！又打我頭！好！哎呀！打返嚟！打返嚟！打我個頭！我打我個錘咧，又係打中我個頭。今日係你阿嫲嘅白日，一定要將啲不祥之物冚唪唥燒晒佢。係。殺人兇手，狗仔喐佢！師叔公，冷靜啲，唔好自亂陣腳。你呢度都幾難揾㗎喎。你點知我哋住喺呢度㗎？多謝你封情信啦。嚇！你殺咗我嘅師妹，今日我要劏咗你嚟祭靈。好嘢！
睇你都幾爭氣。等我嚟。狗仔，纏住佢。強住！狗仔，快啲入嚟啊！入嚟啊！怒從心上起，惡向膽邊生，唔使驚噶，你阿嫲睇住你報仇噶。睇住你哋點死啊！真啊！好大口氣啊！今日就係你嘅死期。狗仔，因住後邊啊，咪喐啊！退後，今日你食死梗啊！有膽空手打過。麻煩啲啊！你驚啊你？等我做低你啊！停手！等我嚟！狗仔，
你唔好打死佢啊，留翻啲骨俾我攆下得㗎。行開，行開。呢次你慘咯，我發明呢支嘢啊，打到你變人粉啊！一、二、三，好似放屁咁聲嘅。啊！哎呀，出水添喎，唔得，再裝個藥。誒，師叔公唔使啦。哎呀，點解唔使啊？你知咁嘅嘢嚇瓜咗佢啦。又會咁嘅。